進行當中就如果有電話到，盡量都唔即係如果冇需要就唔好話去接聽啦。咁如果真係好必要嘅，咁你哋靜靜雞就行出去啊，亦都唔好阻住個鏡頭。大家知道咧，錄影緊嘅，你哋咁快咧點樣爬出去啊？咁樣你哋講啲方法啦嚇，唔好阻住個鏡頭啊，因為冇騷擾到大家去聽我哋即係嚟緊咁有價值嘅、咁緊要嘅 training course。有啲聲喎，記得熄機喎。咁我哋正式開始啦。好歡迎大家啦！今次咧又到我哋 training course 嘅時間啦。咁我哋呢個系列嘅訓練課程咧，即係我哋公司內部訓練課程咧，就針對對象咧就係主要都係啲地盤管理啦、啲 engineer 嘅同事啦。咁今次咧其實機嚟到第24次㗎啦。咁題目大家都見到㗎啦嚇，講關於機械啦同埋我哋個倉嘅管理。咁今日就好高興啦，揾咗兩位同事邀請咗兩位同事上嚟啦。幫我哋主講啦。咁當中包括我哋機械部嘅經理啦，李繼耀先生啦，同埋機械部工程師我哋 mechanical engineer 張耀榮先生嘅。咁俾啲掌聲先，好唔好？咁咧就咁我哋都我唔嘥太多時間啦。咁但係喺開始之前咧，或者阿老闆都嚟咗，咁唔知阿余生有冇啲嘢想同我哋講下？咦？要答問卷喎，一定㗎啦，係咪？咁即係話咧，大家聽到幾多，一陣間答份問卷就知道晒啦。有獎㗎係嘛？一如以往啦嚇，即係答得高分同埋答得快就有獎啦。咁遲到啲同事都要調整下啲分數嘅。係，即係扣翻啲。嗱，唔合格咁點啊？唔合格就都要有少少懲罰嘅，其實就要再答過嘅，要再睇個片，再答過。咁今日咧就全程錄影嘅，等啲人咧即係之後仲有啲人加入㗎嘛，係咪？咁咧就佢哋都要睇嘅。咁如果唔合格嗰啲咧，咩叫合格咧？今日咧就75分。75蚊至叫合格啊！喂，陰公真係，哇好大壓力。咁大家打勝12分精神，唔合格點話？就要再睇次，再答多次，再唔合格就再睇到你合格為止，真係好大件事。嗱，今日兩位同事咧就用咗好多心機咧去到預備嘅，講嗰個有心，聽嗰啲咧我都希望你有心，因為建明嘅價值咧就係想大家不停進步嘅。咁今日講咩咧？建明大家知啦，27年前開檔嘅時候，建明呢兩個字咧就即係建立榮耀，想做好啲。我同老闆講，如果想做好地基，一定要買機，一定要買機。佢話使乜買啊？租咪得咯。我話唔租唔掂。佢話判咪得咯。我話判唔掂。因為你租嘅機同埋判嘅判頭咧，唔係自己可以控制嘅。但係買啲機翻嚟咧，仲唔可以買啲平嘅機，仲要買啲來佬機。咩叫來佬啊？即係歐洲好大馬力嗰啲，個投資好大。但係我話，如果你要建榮，你要做得好，你想慳呢啲嘅投資，就不如唔好做。如果你一開始想做好件事，就要投資落去。咁建榮專達所有嘅身家財產就喺晒呢啲機度，呢啲機械度。咁多嘅機點樣去到管理？點樣去到維修保養？咁今日咧就揾咗兩位大師級嘅人咧，同大家分享下。大家想唔想聽下？想啊嘛！喂，你做地基，機械唔關我事，咁你真係失敗。機械好重要喺地基嘅行業環節嚟講。大家睇到啦，呢個倉
係咪好多機械啊？呢度嘅機械咧，我諗佔咗公司嘅1/10到啦，有冇啊？可能都冇，未必有1/10，仲有9/10咧，就喺你哋唔同嘅地盤咧就出現。機械咧顏色我哋都有執着嘅嚇，你見到啦，哇啲色都差唔多啊，證明係自己噶嘛，唔係租嘅，唔係判嘅。咁當然都有少量嘅租機，有啲嘅判。咁靚嘅倉，大家有冇去過？冇啊嘛！有冇人去過流浮山食海鮮？流浮山食過海鮮嘅舉一舉手俾我睇下。舉高啲。流浮山食過海鮮，小桃園啊嗰啲啊，唔多喎。仲有好多同學冇去過喎。嗱，即係我邀請大家聽完之後，即係有興趣嘅咧，我哋安排一下，即係咧報節名咧，揾個禮拜六入去倉睇下。睇下啲機械睇下點樣維修，點樣保養。之後公司請你去流浮山食海鮮，特別未去過流浮山食海鮮嗰啲咧，一定要參加，好嘛？咁真係事不宜遲啊，差唔多啊，坐滿啦嚇。咁校長開始啦喎。好啊，咁啊，交個咪俾阿耀總先。Hello，大家好。今日講就係我哋機械部同埋我哋倉嘅管理現在與未來啦。咁倉同機械部亦都係息息相關啦，亦都係我哋嘅倉嘅即係都係我哋機械部嘅一個基地啦。咁做呢個 presentation 嗰陣時，其實係今年5月嗰陣時做俾我哋余先生睇啦，我哋嘅管理層睇啦。咁當時嘅未來咧，其實有啲嘢入邊咧已經變為而家進行緊嘅啦。咁我哋一路會講解下。咁我哋老闆就俾咗6個 chapter 嘅 title 我啦，咁我就跟住呢6個 title 去講解翻我哋嘅機械部啦。咁我哋今次會講解我哋即係少少機械嘅嘢啦。咁我開頭咁就我亦都會講1、2、3啦，我哋嘅組織啦、個架構啦，咁一啲文件處理啦、溝通啦。咁由呢幾 part 咧講我哋個機械部嘅管理咧，由呢幾個方向去睇我哋個管理啦。咁之後我哋嘅阿 James 咧就會同我哋講解我哋嘅 standardization 啦、modernization 同埋一個 training 嘅。咁我問下大家先，咁即係大家都喺地盤工作咗一段時間啦。咁你哋覺得嘅機械部，心目中嘅機械部應該係點咧？咁我講下先。咁應該有個小朋友嘅相好喎，呢張相係阿 James 揾出嚟嘅。喺我仔嘅眼中咧，就爛咗啲玩具誒，即刻嗌我㗎啦，就即係屋頭走佬尾都即刻衝過嚟，爛咗啊 B 巴咁樣，佢唔係嗌我爸爸嘅，嗌 B 巴嘅，爛咗啊咁啊即刻就揾我㗎啦，換電佢都揾我嘅。咁你哋覺得機械部應該係嘅工作應該係做緊咩咧？有冇人答啊？維修住。係啦，壞機停機啦，就揾機械部啦。保養。啱，都係。有冇其他答案？貨櫃停電會唔會揾我哋電王？都會啦，都會揾我哋電王幫手啦。都。撞陷機係啦，都啱。咁我哋又講一講解，跟我哋其實機械部係做緊啲乜嘢咧？我哋嘅頭先嘅倉老闆都講過啦，我哋喺流浮山嘅。咁我哋嘅 service， 我哋呢 part 我哋講解下啦。咁我哋有機械嘅維修保養啦，同事提過啦。咁其實我哋都有我哋嘅設計同埋研發啦。另外亦都有 technical support 啦。呢幾點我呢度會講嘅 training， 我另一個同事會講解下 training 喺最後嗰 part。咁講機械部梗係講機械㗎啦。咁我講少少機械嘅原理先。咁等大家聽完個課堂落到地盤，同啲 fit 打溝通都識少少。咁我想問下大家啦，咁有冇喺地盤幫個同事做訂泵油啊？有啦。點解機要泵油？入油渣啫，少少油渣啫，但係要用泵油。成日聽可能同事講咪漏泵油喎，咁地下漏晒泵油，點解要泵油？咁我講解下啦。嗱，我哋機械有個動力來源啦，動力來源當然你係要入油渣啦，油渣就係即係 engine 啦。咁其實唔單止係一個 engine 嘅，可能係一個咩咧？電摩打嘅。咁嚟一個動力嘅來源，有咩嘅機械要用電摩打嘅？灌漿泵啦，
閘板機啦，個 part 其實係個摩打嚟嘅。摩打同引擎輸出嚟嘅都嗰個旋轉嘅動力嚟嘅。呢個旋轉嘅動力係咪全部啱用咧？車上面啱用啦，經過波箱咁你個車會行啦。咁但係喺我哋機械上，除咗機行，其實仲有好多動作要喐噶嘛。咁佢哋其實會推一個簡單啲就係一個泵啦，一個液壓泵。咁液壓泵咧，其實係將啲油咧壓縮咗，就經過啲油喉，成日聽到啦，爆油喉。油喉，咁嗰啲泵就經過呢啲油喉，就傳送到去我哋嘅積筒啦，我哋嘅 winch 啦，做到一啲動作啦，例如你行機啦，你冇吊機會擺盤啦，威亞上落你呢個 winch 會喐啦，磨裝機個積筒出入啦。其實呢個泵油係一個動力嘅媒介，等於你啲電力嘅電一樣啦。咁其實都係一個推動緊，即係個電燈膽啦。其實佢一個動力嘅媒介就俾咗去一啲最後我哋要嘅動作度，而唔單純一個旋轉嘅動作。咁當然呢個過程其實係包含咗一個有好多電子控制啦，亦都好多液壓嘅控制啦，有我哋嘅 control panel 啦，咁包含咗好多嘢啦，亦都包含我哋嘅 safety device 一啲安全嘅 cut 掣啦。咁最簡單嘅就係呢幅圖啦。咁頭先講同事就即刻講我哋做維修啦，維修同埋做保養啦。咁做保養我哋恆常要做保養，點解機械要做保養咧？買咗翻嚟用咪得咯。咁機械一路用其實係會有個損耗嘅，一個機械性嘅損耗啦，又或者有啲 engine 會損耗啦。咁簡單到個保養，例如我哋換偈油啦。咁點解要換偈油咧？咁我哋成日行嗰啲 engine 會有啲金屬嘅微粒，咁亦都有啲碳屎入邊會消化咗喺啲偈油入邊，我哋要更換佢啦，換油格啦，最基本嘅啦。而我哋做維修嘅咧，其實係分開兩嘢嘅。咁我哋一個咧就係一個緊急維修啦，停機啦嘛，停機停地盤仲唔係要揾鐵打嚟整機？呢個第一樣嘢啦。除咗我哋嘅緊急維修之外咧，其實另外就我哋預計需要嘅維修，即係例如我哋估計到佢差唔多就嚟壞咯喎，咁啊早啲維修咗，咁啊唔使即係喺地盤停機一個 down time 啦，有個停機時間啦，咁即係地盤會暢順啲啦。咁但係你會問我點解我哋唔全部喺呢啲做我哋一個計劃性嘅預防維修咧？咁個分別喺邊咧？咁當然，如果全部每一次我哋翻倉，每一次做一個新地盤，我哋全部 overhaul 曬佢，係一定係最好啦。即係一定唔好話唔壞機，個壞機嘅比率一定係比較低啦。但係個好處當然喺呢度啦。咁壞處喺邊度咧？咁我哋個維修費就會非常之昂貴咯。咁因為其實你未壞喎，你都未係到個夠期喎，咁啊一定係個維修費一定係上升啦。咁最慳錢梗係你停我咪整咯，喐唔到我整其實就係最平啦，係咪？用到佢死我先整啦。咁其實當然我哋要取個平衡啦，喺個維修成本同埋一個downtime嘅個 balance 啦。咁我哋就另外就係我哋即係一個維修，我哋其實除咗機械上嘅維修啦，我哋工具上嘅維修咧都有嘅。即係你見到我哋啲風車路保啦，會翻倉做維修啦，我哋機械呢啲維修啦，V 碼做維修啦。咁維修或者保養係咪淨係我哋同事做咧？唔係，係啦，係仲有包含喺邊個度？使用嘅工人。正啊！咁嗱係啦，啲同事會幫手打油啦。咁打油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嚟嘅。咁即係磨裝機要打油啦，吊機都要打油啦。咁有啲機械，如果我啱啱入嚟做嗰陣時咧，係保養得冇咁好嘅話咧，嗰陣時可能有啲炮機冇咁好咧，冇咁打油咧，其實係直接影到響到佢嗰個壽命嘅使用壽命嘅，佢係會好快壞啦，啲嘢會好快蝕啦。咁當你啲嘢保養得好啦，咁其中一個例子係個大底啤令啦，常換油啦，個大底啤令啲油要換啦。咁個壞嘅情況咧，其實係會大幅降低嘅，大幅度降低到可能你本身用6支裝要爛，6、7支裝要爛，咁可能係幾個月後1、2個月後先會爛嘅。咁呢個情況其實係要同事幫手睇睇啦，呢個問題跟進下啦。咁另外其實除咗我哋機械部成日講我哋嘅維修啦、做保養啦，咁另外就其實我哋做好多 design 嘢嘅，好多設計嘢嘅。咁我喺地盤成日見到我哋嗰啲風煤龍、吊物籃、吊人龍、風機架、sofa pad 架、風機啲搭架，我哋2層搭埋，咁其實散唔到熱㗎嘛。咁其實我哋應該係第一間公司諗出嚟嘅，就係個搭架等佢可以係部機都散到熱。
孖斗台、工作台，我哋呢個落 stand 爽啦。咁落 stand 爽其實我呢個應該我差唔多8、9年前做嘅呢個 design。咁就其實呢個一個架啦，其實下邊咧佢吊住一個好粗嘅公子嘅，就放喺個波牌入邊嘅。咁呢個工作台其實就係調校佢嘅前後左右個位置。咁我冇記錯，我計數嗰陣時係好似計120噸嘅佢吊住下邊。咁呢度都係我哋嗰啲design 工作啦。我哋 design 其實係都個工作包括埋我哋有一個 fabrication 嘅 drawing 啦，同埋有個 calculation 會計埋數嘅。咁另外就係我哋自己部門嘅服務咧，其實有分2 part 啦。呢一個 technical support， 一個技術上嘅支援，一就係我哋對內部嘅技術支援，有內部梗係有外部啦。咁我哋內部嘅技術支援有啲咩咧？咁我哋有幾個工程師嘅同事啦。咁我哋講翻維修先啦。我哋嘅維修其實我哋分到倉土喺地盤會維修好。如果去維修一啲比較 critical 嘅地方咧，其實佢哋會同我哋商討點樣去維修嘅。咁有一單新聞我幾刻深刻印象嘅，就係喺早個零2個月喺銅鑼灣有個工作台啊，咁啊個斬樹工人就跌咗落嚟嘅一個台。咁其實佢嗰個後尾新聞就係話佢維修完之後，其實先再發生呢個意外啦。咁其實亦都係即係我覺得好奇怪啦。咁點解會維修完反而仲有問題啦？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工作，即係我哋點樣做一個維修，唔會有第2次嘅意外發生，而真係整翻好佢啦。咁當我哋去維修嗰陣時，即係除咗我哋制定一個維修方案啦，如果我哋有啲重要啲嘅損壞咧，其實我哋會係問翻原廠咧攞翻個維修指引嘅。呢個係 ISI 出嘅維修指引嚟嘅。呢個係Deco 意大利廠出嘅。其實我哋會即刻會問翻即係佢哋嘅公司由外國 head office 出翻個維修嘅 proposal 俾我哋跟翻去做嘅。另外就係我哋除咗做維修嗰陣時，我哋有好多零件啦，除咗訂原廠零件，訂到一啲代用零件，其實我哋會自己出埋圖。做埋一啲零件，即係嗰啲生產商幫我哋做一啲零件啦，或者我哋啲改良咧，其實我哋會自己去畫埋圖嘅。喺維修方面，除咗我哋係即係啲打正機啦，我哋同時如果我哋可能係啲 Attico 嗰啲機啦，嗰個跑機 P8嘅，咁啊有啲機咧其實係用個 controller control 嘅 PLC controller， 咁其實係一個細型嘅電腦仔啦，咁將所有嘅input 入晒去，咁啊即係有個動作俾你，佢有個坑手你嘅嗰筆嘢落嚟啦。咁點解唔落咧？其實佢好多即係安全嘅措施咧，lock 住咗你嘅。即係例如可能你有啲動作可能個角度太多啊咁樣啦。咁其實佢用個 PLC 嚟 control 嘅。咁其實我哋有套軟件咧插落去之後咧，我哋睇到佢個 program 係點行嘅。即係我俾一個動作，其實經過3、4個OK 咧，佢先最後有個動作條筆嘢放落嚟啦。咁我哋有個 program， 我哋會幫同事做個我哋叫做 troubleshooting 啦，我哋揾翻個原因，究竟邊個問題令到佢嘅動作冇啦？呢個情況其實同所有大部分嘅機咧係情況係相似嘅，只不過可能好多好似 Libya 機啦，佢哋其實將呢個 PLC 嘅 program 咧，其實係叫做包一個盒度啊，佢唔俾你睇到啊。咁但係其實個 concept 係好似嘅，咁我哋又會有呢個軟件啦。另外我哋都有個軟件下嚟睇我哋。Powerpack 而家好多嘅車頭咧 engine 咧係用 Caterpillar 嘅，咁我哋個軟件係我哋睇 Caterpillar 嘅軟件啊，同事陣間會再講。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有啲泵同摩打啦，液壓泵同液壓摩打啦。咁維修完之後或者我哋壞啦，點樣為之壞咧？咁我哋點睇咧？其實我哋係有個有壓標嘅，我哋睇到佢喺特定嘅巴數。就出嚟個流量，而達唔達到個廠方嘅要求嘅，即係我哋換咗個泵最貴可能係10萬8萬一個維修，或者買翻嚟可能要20萬。咁我哋點樣衡量佢？其實就唔係睇同埋聽聲嘅，其實我哋係用個錶去睇嘅。咁我哋同事會攞翻啲數據出嚟睇翻個數據啱唔啱啦，係咪需要更換啦，或者我哋新到一啲泵啦，維修完攞翻開翻嚟啦。咁其實我哋會用個 device 去模擬翻佢受緊壓力。會出唔出到呢個流量，即係嗰個 power 啦。有時需要再調校嘅，就算我哋 overhaul 完翻嚟都會調校嘅。咁另外好似我同事啦，其實呢張相就係阿 James 嚟嘅。咁部機 overheat 啦，咁我哋同事會攞去睇下，我哋用溫度槍睇下佢邊度有個問題啦，個風嘅流向有冇問題啦，有冇其他個 cooler 熱啦。咁呢啲係我哋即係工程部嘅同事。呢個 technical support 係對內部嘅。
咁另外就係一啲外部嘅 technical support，即係對地盤嘅啦。有冇啲同事揾過我哋同事攞份數俾大判啊、業主啊、RE 啊嗰啲啊？咁咪有啲同事會揾我哋啦，例如我搭風機架，咁喂 RE 要睇喎，咁樣其實好多我哋數已經計咗，因為我哋做 design 嗰時已經計咗。咁我哋就會submit 翻份數俾佢啦。好似之前個 stand on 其實嗰份數淨要俾 MPR 佢哋去 short 添，嗰啲鬼佬係咁樣睇俾 comment 添。咁其實我哋都有呢個服務啦。咁另外就係油渣入油數喎，呢個表其實係採購部做嘅。咁我知道同事咧，好多同事喺地盤咧就會 mark 翻低咧。入油渣嗰時咧，每個機械入到幾多啲㗎嘛？有冇同事幫手做呢啲啊？或者有啲同事係見到同一同事做啊？其實嗰啲意義喺邊度咧？其實我哋可以即係我哋機械部嘅立場就去睇翻咧，其實佢入油係咪有冇咩問題？亦都當然可以睇到個機械狀態啦。咁如果我好似呢部900風機咁，呢個係有油渣缸容量係796列，咁入油渣會唔會多過呢個數㗎？可唔可以嘅？其實係唔可以嘅喎，但係我見到有喎，見過喎，800列、900列係有嘅喎。除咗呢個數之外，仲有咩數係有意義咧？即係你哋剔誒同事幫手剔集呢個數，咁啊就係個耗油量。我哋每一個鐘頭嘅耗油量，咁唔同車係計公里啊嘛。個單位呢個係計用個時間去做一個 timeline 嘅。咁你入晒可能一個月，其實好多 kilowatt 我哋個機入邊有個鐘數表嘅。咁其實我哋就睇翻個鐘數表，你集咗個 period 入邊，佢行咗幾多個鐘咧？行咗150個鐘。喺呢個 period 入邊用咗幾多啲油咧？用咗300啲、400啲、1000啲。咁其實除翻我哋個 working hour，其實睇得出咗每個小時嘅耗油量。呢個係100%嘅耗油量，呢個係75%耗油量。有冇可能多過佢咧？100%冇風機㗎。咁啊見到即係有啲唔好合理嘅入油嘅情況。咁啊，叫我哋係即係我哋角度去支援到呢個解決呢啲問題啦。頭先就係講倉啦，呢個倉就係我哋機械部我哋嘅基地啦。咁紅色呢個框框咧，就係我哋而家本身我哋一路用緊個地方嚟嘅。咁大概15萬尺。咁15萬尺入邊其實有大概10萬尺左右咧係喺呢個位置啦。大概係我哋嘅自資嘅地方嚟嘅。咁我哋成個地方我哋落晒石屎啦，規劃好晒啦。咁其實呢個係我哋當時嘅規劃嗰個圖啊。咁好朦啊！如果你哋下次入嚟倉睇，我會俾你影大啲俾你睇。咁呢個其實去到option 去到 H 啊。咁啊 version 去到唔知1點幾嗰啲啦。咁成日你諗下，我哋畫咗幾多 option，畫咗幾多個 version 出嚟。其實我哋將我哋超過10年嘅營運倉嘅經驗，其實擺晒落去 design 我哋嘅擺位啦 ，version 擺位啦，啲路嘅擺位啦，我哋係用咗好多心機擺落去嘅。咁你見到我哋黃色呢個框框，其實我哋而家暫時租嘅，因為好多機會翻個倉啦，我哋暫時租咗呢個地方嘅。我哋睇翻呢個地圖啦，其實我哋呢個零件倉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就仲未完整起好完整晒嘅，因為我哋仲申請緊呢啲政府嘅 waiver 啦，咁將來其實係會起緊一啲成個嗰個數會起出嚟嘅。咁但係大致上嘅 location 係差唔多嘅，例如呢度係擺緊零件啦，本身個寫就應該擺喺度嘅。咁你我哋個 workshop 啦，我哋一條過個 workshop 啦，有波派個 workshop，有我哋做機械個 workshop，咁波派 tools 個 workshop 擺喺度啦，咁我哋電網嘅架步啦，中間我哋擺啲路虎公車佬零件啦，我哋擺機械啦，炮機喺度 ，SI 轉喺度。呢個係通，咁呢度我哋就清楚啲啦，見到成個我哋嗰個熟係一路落去嘅，咁其實成個地下都落晒石屎嘅，咁我哋你見到我哋其實呈一個咁嘅形狀咧，其實我哋本身呢度係一個路嚟嘅，咁啊令到可以，如果我有吊機喺度塞住咧，都有個可以褪到出嚟啦，吊翻個圈出嚟啦，呢度亦都係啦，咁呢條大路其實可以全部行吊機嘅。咁我哋現場嘅維修情況啦，做啲磨裝機打散咗啦，咁我哋機械維修場個情況啦，咁呢度就其實喺呢個位置嚟嘅。咁我哋安排咗正擺機嘅地方，就其實我哋做機械維修嗰個場嘅對面，咁啊同以往唔同嘅，以前係打得好遠嘅同事行去。咁跟住我哋進入正題啦。
咁啊頭先嗰6個 chapter， 咁第一個 chapter 就我哋就講緊個機械部管理啦。第一 part 咁當然講管理係講我哋嘅人手先啦，我哋嘅organization chart啊，哇好多人喎，原來我哋機械部都好多人。咁我哋阿偉生啦喺我哋上邊啦，咁我啦，咁我哋有 engineer 嘅同事啦，我哋嘅 supervision 嘅同事啦。其實另外我哋見到同事最多接觸嘅地盤咧，其實係我哋嘅 feeder 啦、揾阿高啦、雞仔啦、四哥啊、超啊嗰啲啦，我哋個電王啦。咁倉其實呢一 part 係我哋嘅倉嘅喎。咁我哋有即係調運部啦，我哋有administration 嘅部門啦，有探討維修，有波派監就好嘅維修，機械嘅維修，有 tools 嘅維修啦。其實我哋喺我哋個營運倉入邊嘅營運啦，咁我哋其實有分開咗即係有幾 team 人你見到。其實我要講解下咧，就係、我哋而家即係今年啦，過嗰年啦，我哋有啲工程師嘅同事，我哋入咗嚟我哋公司度幫手啦，自主上啦。咁另外我哋其實你時常聯絡嘅言啦，咁其實我哋呢兩邊咧，其實係點樣分配嘅工作咧？其實我哋個 job nature 去分多過邊啲嘢劃分嘅，即係喂你搞波派啦，你搞單就好啦咁樣，其實唔算係咁樣嘅。咁如果我哋可能一啲係需要一啲engineering 嘅睇啲或者 support 多啲咧，其實我哋有工程師去跟進嘅。可能有啲 project 係長少少嘅啦，亦都係我哋工程師跟進嘅。如果可能夾嘢多啲、夾地盤多啲，咪阿賢嗰邊跟進嘅。我哋倉嘅營運啦、安排啦，阿賢呢邊 supervision 呢邊跟進多啲嘅。我哋有個 job nature 去分多過一個劃分咗一個工作嘅區域，炮機就係你，探討就係你。其實我哋係唔會咁做嘅。咁呢度就係我哋嘅框咗個倉嘅同事啦，入邊個維修嘅同事啦。咁頭先講到 admin 啦，admin 我哋有3同事啦，我哋有調運組啦，倉入邊調運組啦。咁呢度我哋嘅歐西嘅同事啦，有電王同埋有 feeder 啊、feeder 科文嗰啲啦。咁講將來啊嘛，係咪？呢個現在咯，好似嚇。咁其實我哋將來都希望，即係我哋嘅一個老總呢個位置咧，其實除咗睇埋我哋歐西之外咧，咁會睇埋我哋倉入邊嘅同事嘅。咁我哋其實有啲人我哋慢慢一路改變緊啦，亦都係希望將來一路去做到我哋個管理一路去進步緊，一路改變緊嘅。咁講完個organization chart啦，咁另外有兩樣嘢就可以頭先講就係話睇到我哋個倉入邊嘅管理，我哋機械部管理啦。第一樣嘢就係一個我哋嘅 documentation。咁我哋即係我睇我哋管理其中一環好重要就係我哋啲文件點管理啦。即係你唔可能話係管理得好好，但係其實你啲文件係全部揾唔到嘅，定係你啲文件係有但係好難揾，定係根本都冇喺度嘅。頭先我哋講咁多 design 咁多 innovation， 又話啲 pass 又話自己話，咁其實啲圖紙你點搞咁多張？你估下我10年呢度今年我做11年，咁我哋幾多張圖紙啊？啲零件啊 design 300-500張咯，300-400-500張啦，我諗有。咁我哋係分晒嘅一個種類啦。咁我哋呢個種類係個編號嚟啦。咁我哋分晒 folder， 我哋擺喺倉入邊自己嘅 folder 入邊啦。我哋有圖紙，其實我哋有個係初始嘅根據，令到你改良啦，啲嘢唔得喎，再改啦。其實我由第一張開始圖紙做出嚟，再去改良。我哋有 version A、version B， 呢個 B， 有 A， 咁一路改良落去啦。咁我哋又可以有呢個持續嘅改善啦、改良啦、持續嘅發展啦。咁亦都係呢個我哋嘅根據嚟嘅，我哋嘅圖紙。咁亦都令到我哋即係分配得好啲啦，有個分類好啲啦。咁頭先講我哋個維修同埋嗰個保養啦。咁我哋做咁多工作，每日都做咁多工作，我哋同事咁夾你哋同事做保養啦，停機要做維修啦。呢幾樣嘢其實我哋咁多嘢做，其實我哋有冇 record 㗎？我哋其實歐西嘅同事每一日都會每一單 job 啊，都會寫一張紙。咁寫完又點咧？係咪抌落垃圾桶同埋抌你俾我之後就凍埋一邊咧？其實唔係嘅。咁我哋係每一張都 scan， 就分翻實係個 folder 嘅。咁其實有啲係已經係好多年，即係有4年入邊㗎啦。咁呢啲有咩用咧？陣間我哋會再講講。當然呢個
呢個係現在嘅模式啦，我哋將啲記錄咁樣擺喺呢個現在嘅模式啦。咁將來亦都會改變啦，陣間亦都會再講下啦。咁另外我哋就係有啲我哋換威亞咧地盤，咁我哋阿賢會提啲同事噶嘛，會提啲同事幾時換威亞，有冇阿賢會揾過你哋啊？好耐冇換威亞咯，要換咯喎，條威亞送落地盤好耐咯喎，點解要換威亞？其實我哋有細 record 嘅，咁一就係我哋嗰個頭先講嗰個維修係一個預防性嘅維修啦。威亞喺個 menu 上邊咧，其實冇寫到要幾時換嘅。咁其實有啲嘢你唔好諗住，喂，我哋一定係會內個本 menu 寫啦啲嘢，其實唔係嘅。咁威亞其中一個例子就係、其實我哋早過佢哋嘅 menu 寫去換嘅，有啲可能係年半，有啲2年。我哋換每一條威亞喺邊部機身上換嘅日期，我哋嗰條威亞喺邊度，咩 size 幾長。其實我哋全部 record 曬嘅，所以我哋嘅同事會知道邊部機嘅威亞到期要換。咁另外咧，其實我哋同事咧會係啲 fitter 同事咧會量度我哋嘅威亞嘅直徑。知唔知點解要量度我哋威亞嘅直徑？係啦，係啦，好幼度。點解你冇幼度？其實睇到咩咧？其實睇到個威亞嘅狀態。咁我哋度個直徑之後，如果個直徑可能我係36mm 威亞啦，我哋短咗超過5%喎，即係已經度翻嚟係34.2喎，35、36就 OK 啦，33得唔得咧？要換嘅即係換嘅。咁呢個即係我哋跟翻曲去睇佢個威亞嘅狀態已經係即係你拉長咗。但係大家又估下，我哋度咁耐威亞以嚟，呢個情況多唔多啊？低到5%。係好少，因為其實我哋換威亞個速度其實都定咗時啦，冇話快啦。咁可能係年半2年，其實可能機手睇到威亞有披風，其實已經換咗出嚟㗎啦，已經未去到好少好少。咁再講題外話講多少少啦。有一次個同事打電話嚟，都未去到話入翻個數俾我哋同事去 record，然後報告翻。我同事即刻打電話嚟，點解咧？我話呢個數同呢個數咧唔同。其實我哋電話已經即刻到，咁啊話即刻要判斷條威亞係咪要換嘅。其實我哋一路係即係做緊好多呢啲 record 同埋一個 checking 呢啲嘢嘅。咁頭先就講咗好多我哋做 record 啦，啲記錄啊，咁其實有咩作用咧？每個禮拜地盤嘅同事都會做一個單餐個時間嘅，有冇同事做㗎？喺某個群組度㗎。每個地盤都有嘅喎，即係今個禮拜呢部機有邊幾部機壞，影響到生產幾多個裝咁。每個禮拜地盤同事都有報嘅。呢個數其中一個 record 呢個資料啦。咁我哋就係用好多呢啲我哋已經有嘅資料，就係做一啲 analysis。例如我哋機需唔需要 write off 啦，值唔值得再投資落去 overhaul？ 咁我啲同事就話：喂，呢部機成日壞嘅喎，呢部機 OK 喎。其實咩叫做 OK 同埋咩叫成日壞咧？有冇啲準確啲嘅字眼咧？應該講我哋應該用啲數據去睇到。我哋用個單餐去睇翻佢本身喺一個 period 入邊，我哋部機用咗幾耐？我哋計到個 percentage 佢單餐去到咩叫好咧？可能係 below 係1% 嘅單餐。好啊，有啲係10幾個%喎。即係你用10日有1日係壞嘅，哇！呢啲即係當然感覺都係一樣嘢啦。其實佢成日壞，佢成日 remind你，你咪覺得部機成日有問題咯。你覺得部機嘅狀態差咯。但係再睇翻咧，係咪一定係成日話部機使費好多咧？我哋用翻一個維修嘅價錢擺翻落去咧，去睇翻個時間，佢個 working time 咧，其實原來佢唔係嘅喎。佢看似成日整，但係發覺佢原來係好平嘅，佢可以。呢個係呢個。咁我哋一部炮機，我哋就用我哋打咗幾多米去睇。原來你覺得唔係成日壞嗰個咧，係原來係打緊200蚊一米個維修費喎。原來有啲機你覺得成日整到 P3咁咧，原來係好平，好平。咁我哋用呢啲 analysis， 我哋已經有嘅 record 做嗰啲 analysis 去睇翻部機其實值唔值得去做呢個 overhaul。而我哋 overhaul 落去係即係擺落去，我哋即係計係用2年、3年去計，其實你
就評估到部機仲值唔值得延續個生命落去。咁其實我哋亦都會做一啲 analysis。其實就係頭先講，我哋做緊好多 record， 一啲手寫嘅 record 落去。咁開始我哋有啲 engineer， 我哋加入我哋團隊啦。咁以往我哋好多嘅諗法開始就可以實行到啦。咁第一樣嘢啊，就係我哋用啲咩料做 email。其實點解我有呢個諗法咧？因為我哋自己內部同事咧，好多時會打俾我㗎。喂，可能係雞仔，可能係阿超咁樣打翻嚟，喂，可唔可以攞個B36嘅油路圖俾我啊？可唔可以即刻 WhatsApp 俾我啊？其實我久唔久都有呢個電話嘅。咁啊，後尾我就叫同事嚟到之後咧，咁就佢 scan 晒所有 manual 啦。因為舊嗰啲機咧，其實未有電子版本嘅，新嗰啲機咧，佢嚟個 manual 基本上已經有埋個 PDF 發到俾你啦。咁有啲舊嘅 manual 其實我係逐本去 scan 嘅。咁我同佢講嘅時候，同事唔明。咁到佢未完成晒中段咧，啲同事已經開始打電話問佢攞 manual喎，喂，邊個同事有啊？你打去攞啊！咁佢就成日要招呼呢啲同事啦。點解我哋要用即係睇油路圖、電路圖？因為我哋要整機嘛，我哋做 troubleshooting。咁一定我哋要根據我哋嘅油路圖、電路圖，好似呢啲咧，咁啊喂，究竟條油路邊度行啊？點樣行？喂，原來呢個有問題喎。其實我哋需要呢樣嘢啦。而串生咗我哋一個 online Google Drive 一個 email， 我哋全部 feature 都有嘅。咁你撳上去，佢撳唔同嘅 folder 就可以揀翻佢個機型，你睇翻個 manual 㗎啦。咁另外咧，就將呢個再發揚光大啦。其實機上面應該要有部 manual 㗎嘛，但係咪部機都有 manual 咧？你哋有冇上過啲機度睇下咧？有啲唔見咗啦。咁我係將個 manual 咧做咗個呢個都叫 QR code， 係。個同事放到咁大，佢話等你哋試下喎。有冇人同事試下得唔得啊？係咪有本 manual 彈出嚟？得唔得？係喎，係真係有咩料？其實我哋而家啲機啦，風機可能喺 control panel 側邊會有個 QR code 啦。咁我哋啲駕駛室入邊有個地方會黐個 QR code 啦。咁其實個機手個同事咧都可以睇翻個 menu 嘅。其實講咗咁耐，即係想電子化啦，唔想咁多手寫嗰啲嘢啦。我哋希望將來嘅 future 真係仲未做到。我哋而家仲寫緊個 Apps 嗰啲畫鬼腳咁咧，個 App 就幾多個掣去到邊度，有啲咩功能咁啦。我哋仲一路會諗緊一個 Apps 咧，俾我哋機械部嘅同事用。咁當然我哋嘅概念係想我哋唔需要再寫嗰啲維修記錄啦。我哋嘅維修記錄只可以翻到公司喺個電腦度睇，我哋唔可以喺手提電話度 search 翻出嚟噶嘛。咁我哋要做咗記錄，即係做咗個工作，我哋有 record 啦。有啲未做或者諗住做，諗住過地盤先做咧，有冇 record 咧？以往係靠記憶啦，而家開個 Excel 表啦，醒咗啦。咁但係其實我會唔會做個 App 可能傾埋佢啦？咁會唔會我哋又有一啲 message 擺喺度嘅部機有啲咩要跟進嘅擺埋喺度咧？咁我哋而家就喺度諗緊啦，即係希望不久嘅將來就會見到我哋嘅 Apps 出世，我哋同個同事用緊啦。咁亦都係另一個都講一講啦。我哋倉入邊個儲存個零件儲存咧，其實我哋有個list 嘅，咁我哋同事會點數嘅。咁亦都當然係人手點，同埋都係一個 Excel 表啦。其實都係靠人手入落去啦。亦都希望將來嘅 Apps 就 relate 落去我哋個零件嘅 stock 度。咁如果我哋本部機用咗用咗邊個零件，咁即刻喺個倉度，可能倉嘅同事click 咗去 approve 嘅，咁就由倉就已經出咗呢個零件落去部機啦。咁我哋 trace 啲嘢咧就會更加方便啦，唔係即係靠 paper 啦 ，paper scan 咗落去 PDF， 其實對我嚟講，我覺得都係張紙嚟嘅啫，即係唔係一個用到嘅數據嚟嘅。我哋計唔到維修用咗幾多個鐘，我哋計唔到其實我哋用咗幾多錢，我用咗幾多錢，可能要問翻採購部，要問翻佢勾翻今年出嚟係幾多錢。咁另外就係我哋講管理，除咗講 documentation 係我哋嘅溝通啦。咁我哋嘅溝通喺我個角度去睇，即係咪人同人傾偈啦，講下笑啦，俾我打同事啦，同事有嘢 feedback 翻嚟咧，係咪咁樣咧？咁我覺得喺一個communication 嘅溝通，當然包含我哋一個高效率，亦都係一個清晰嘅傳遞嘅信息啦。
我哋新同事嚟到啦，好多後生嘅同事又嚟到啦。其實我哋一路面對我哋嘅工作咧，發現好多困難。咁你估下我哋最高峰期，我哋機械部嘅同事，我哋嘅 engineer team follow 緊幾多單 item 啊？我哋數過應該係60-70樣嘅高峰。咁呢啲 item 可能好細嘅，可能係有部RCD 機要訂個零件，我哋要追佢個報價，或者 follow 到去出咗 PO， 可能我哋要去問佢幾時到貨。幾時到貨其實影響到我哋幾時安排去維修嗰部機。同事打電話嚟係喂幾時整得啊？喂下個禮拜到喎。其實我哋同事其實已經係不停咁做緊好多工作先達到呢句説話嘅。但係我哋有幾多樣嘢呢啲嘢做緊咧？其實可能係淨係呢樣嘢都幾十樣喎。仲有我哋嘅 design 工作咧，可能我哋倉入邊 set up 緊我哋有啲嘢要 order 咧，我哋有啲嘢要 follow 緊嘅咧。咁連我哋自己同事咧都唔記得啦，跟到。咁我哋同事都 OK， 喂真係唔掂喎。咁開頭我哋寫白板啦。原來一塊白板咧係唔夠寫嘅，真係搞唔掂，計買2塊啦。咁我有個同事話真係唔掂，唔好買2塊，就整一個 online 嘅 plan 嘅 agenda 出嚟。咁呢個有咩好處咧？因為其實你塊白板你好難 update 嘅，你 update 就要查。咁我成日同啲同事講笑㗎，我每次去到個貨櫃追嘢咧，其實係我驚佢。因為由頭講一次60-70項嘢咧，其實係我每次都話11點零嚟，咁啊詹士成日叫我唔好啊，佢話11點好啊，你講親都講超過個鐘。其實我只係每一個 item 問一句嘅啫，咁原來喺1個鐘都講唔晒，我仲驚過你，我唔想入嚟問你追嘅嘢。我哋整咗呢個 plan agenda 之後咧，咁我同事跟到邊度咧？其實5月去到邊度，4號做緊啲乜嘢，7號做緊啲咩咧？其實即刻寫晒落去。咁呢個有冇好處就係我哋其實自己同事都睇翻自己跟進到去咩地步。第二樣好處就係咧，其他同事都見到你做緊啲乜嘢，去到咩地步。我哋講緊互補啦。其實我單工作咧幾深刻印象嘅。咁我同事就出去地盤就度數嘅中環。咁其實佢知道咧，另一個同事咧都寫落嚟咧，有單嘢都要度數。以往嘅咁梗係 A 有 A 去 ，B 有 B 去啦。其實 A 同事因為知道另一嚿嘢都要度數咧，其實佢幫佢度埋翻嚟，咁就唔使要做2次啦，因為都係度一度佢啫嘛。如果唔係另一個同事特登去揸下車，或者去搭車去到中環，流浮山去到中環度一度個數佢走，或者去揾另一個 fit 同事幫佢去度啦。咁我哋呢個係一個信息一個準確同埋一個互補嘅角色啦。我哋透明化啦，信息準確啦。我哋有同事可能放假，另一個同事可以幫手跟到啦。另外我哋唔會好長嘅 meeting 嘅，頭先講即係哇話遲得1個鐘啦，我淨係問一次啫喎，我都唔係即係逐樣即係問到好 deep 喎，即係如果再棘一棘你或者 design 嗰啲嘢我唔知點諗喎，或者我唔知點做喎，咁樣對同事再討論下，基本上1個鐘都唔夠啦。咁我唔知1個禮拜咁傾一次，即係佔咗同事嘅工作時間係幾多？咁我哋偏向一啲 short meeting 嘅，咁可能嗰啲 first party 嘅嘢，我哋即刻會傾一傾。而呢個 short meeting， 我哋除咗我哋 engineering 嘅同事去咁樣做之外咧，我哋亦都延伸落去喺我哋嘅倉入邊嘅營運嘅。咁我哋好似而家好多機翻就係倉，我哋要安排出機。其實我哋會即刻可能會每個禮拜可能有個短時間會即刻嗌晒一啲管理啦、工程師啦、supervision 啦，所有貨物咧嗌晒嚟。其實唔係好多時間嘅，係15分鐘、10分鐘。其實最貼地地去傾，我哋要出呢幾部機，我哋點樣揀？我哋揀出呢部機，因為可能同事即刻話呢部機最少係整，呢部機啲零件未齊，咁呢部機可能係仲要整啲乜嘢？其實我哋即刻用個 short meeting 去代替。上次交貨就咁嚟到我哋行 GP4，其實我哋就喺度傾緊。咁我哋喺個倉入邊咧就有塊白板嘅，其實新整嘅。咁我哋都未擺上去，其實講緊係3個禮拜前啦，2-3個禮拜前開始整嘅。咁我哋一路都轉變緊啦，一路希望啲有效率，亦都更加準確嘅溝通方式去做一個管理嘅。咁另外其實呢個亦都延伸落去我哋admin 嘅 team 啦。咁我哋呢個 team 我哋開會唔會同你傾，我哋嗰度傾為啲嘢跟成點啊？其實我唔係太中意啦，或者我唔覺得呢個係好嘅效率啦。同事一定會跟好啲嘢嘅，但係我哋去傾更加咩有價值或者有 value 去傾咧，其實就係我哋同事之間會去諗佢哋嘅工作
原來佢哋都想改變一下。我哋做好多冒天嘅工作，好沉悶、不停重複嘅工作，原來同事都會諗一諗下，有可能改變嘅模式。好似永豐咁啦，我哋嘅同事咁亦都諗，我哋做 record，我哋喺倉入邊做 record，喺啲機翻倉，我哋就擺 Excel 表，原來咧又要出幾個 Excel 表嘅喎。咁點解唔一個 Excel 表，然後有啲函數會 generate 3-4個 report 出嚟咧？我哋嘅同事都會自己去諗啦，我哋會喺個會度傾，我哋點樣可以做簡單啲啦？資料記錄準確啲，唔代表一定係做更長時間嘅，係嘛？咁其實我可以做短時間喎，即係做得聰明啲咯。我唔係要做即係同事去做奴隸，不停喺做重複嘅嘢，冇效率嘅工作啦。咁我同事自己不停去諗啦。咁亦都係另外就係加強啲個合作性啦。我哋自己同事仲有趣咧，原來咧我哋開呢個會嗰陣時咧，一傾下為咗啲咩生活上平時嘅工作咧，原來有3個同事係做緊同一樣嘢嘅接近，大家都唔知就係大家做緊嘅。咁我哋不如冚返佢啦，就做一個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管理模式啦。我唔中意開太長個會啦，我哋係個會議係短啲，講啲有多啲價值嘅嘢。咁係我哋嘅模式啊，我哋嘅機械部自己嘅模式。咁將來咧有啲希望啦，現在與將來啊嘛。咁我哋溝通希望多啲會落地盤，做一個即係同同事嘅 interview 啊，傾一傾即係對機械嘅一個有冇 feedback 啊，有冇一個主題性啊。咁當然呢個唔限於將來啦。而家我哋可能落去做同事做 training，做磨裝機手 training、消防工做 training，其實個過程入邊佢哋都有啲 feedback 翻俾我哋，而我哋收到啲信息，其實有啲嘢已經改良咗㗎啦。即係例如我哋 RCD 機入邊有個套通嘅，咁原來發覺呢啲同事咧啲轉機手咧成日話，因為咧我哋維修完啲轉杆 RCD 機轉杆之後咧，其實我哋燒完個焊咧有機會有少少高咗啊。咁個套通咧入落去咧就長得滯，咁再入第2條嗰時咧咪有條罅咯。咁佢哋點做咧？就將嗰個杯士啦就 cut 短佢。咁其實我哋收到呢個信息之後咧，我覺得真係一諗好無謂啦。咁解決辦法有2個，一咧我哋就係做維修嗰陣時一定要 check 佢係出得有個檢修嘅標準啦，要即係一定嘅，唔可以太多個焊突咗出嚟啦。咁第2個辦法咧，其實同事即係提議咧，就係將個杯士咧，不如我哋 order 嗰陣時做短唔靚咩？其實已經解決咗呢個問題。咁其實呢樣嘢我哋已經係即刻實施咗㗎啦。咁我哋亦都一路收到同事嘅意見，我哋不斷去諗，不斷去改變我哋嘅模式習慣。好啦，我講個系列差唔多啦，咁啊交俾我哋嘅同事 James 張。好，唔該晒姚總嘅講解啦。咁我介紹自己先，我係機械部嘅工程師啦，我叫詹士啦。咁嚟緊我會講 standardization 啦，標準化啦。咁其實點解要做嘢要標準化咧？咁一嚟我哋希望一啲繁複嘅工作咧可以盡量簡單化啦，去處理啦。二嚟其實我哋成日買機嘅，買新機，每年都買新機。我哋希望越嚟越多機嘅時候咧，唔同機械零件嘅互換性咧可以確保到，唔好話A 機呢個嘅零件 A 機用，呢個 B 機用，唔可以撈亂用嘅。咁再者就係我哋希望訂立到一啲符合公司生產要求嘅一啲工具嘅標準啦。咁一個 standard drawing 啦，其實我哋師傅fitter 啊、科文啊，咁喺維修工具上面都有10幾年嘅經驗咧。咁其實對嗰樣工具嘅設計啊、板料啊、用幾多 mm 厚度啊，咁佢有自己嘅見解，有自己嘅經驗啦。咁我哋收集一啲經驗咧，其實會製作翻自己嘅 standard drawing 啦。因為路虎風車咁樣為例啦，其實會不斷有新嘅地盤開咧，可能會有添置買啲新嘅工具嘅情況。咁我哋製作翻一個 standard drawing 咧，咁喺supplier 製作嘅時候跟翻我哋嘅標準去做，就唔係佢哋自己去 DIY 啦，即係中意用咩材料用咩材料啊，我中意幾多 mm 厚就用咩板去做咁樣咯。咁而喺大家見到呢邊呢個轉頭啦，個菠蘿 roller cutter 個 profile 咧，其實嚟緊我哋都希望咧可以做到一個自己 design 菠蘿 profile， 因為其實原裝嘅設計咧，原廠設計咧未必係一定係完美嘅。咁我哋地盤
生產方面可能會有經驗啦，我哋維修上面嘅經驗咧，都希望將來可以套用喺我哋可以自己設計一個更加符合到自己生產要求嘅菠蘿 profile 咯。咁呢個一啲新做嘅通啦，咁其實我哋都會做收貨啦，咁睇翻佢嘅垂直度啦、魚線啦、厚度啦、個圓度等等啦。咁其實而家地盤咧大部分同事都可能接觸過啦。其實我哋每個地盤都分配咗一個紅外線嘅測量儀咧，喺落通嘅時候會先喺地下 check 一 check 嗰個圓度，會唔會話有啲位大咗肚或者變咗形？咁做咗個 check 嘅動作先至做落去咧，咁希望可以減低一個翻手嘅情況啦。咁地盤會有高峰期啦，咁有啲時候可能會有靜少少咁樣啦。咁其實喺呢個波幅入邊咧，我哋嘅人手安排咧係喺一個平均值偏低少少嘅位置。咁點解咧？咁其實希望都係做到一個好啲嘅人力資源管理啦。咁但係高峰期嘅時候啲嘢整唔晒喎，咁啲嘢要趕住出地盤。咁我哋會點做咧？我哋會選擇外判一啲維修嘅工作啦。咁外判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唔係成單嘢唔理，直接判晒出去嘅。咁其實我哋都會定期去檢查啊、收貨啊。有啲時候檢查係突擊檢查嘅，即係唔會通知佢話我今日下晝嚟睇，即係經過開特登睇你入邊整成點啊，喂有冇偷懶啊，喂講嘅喎，聽日要出俾我啦咁樣。咁同埋都會睇翻佢嘅維修工序啦、用料、燒焊嘅工藝啊等，係咪符合翻我哋自己公司內部嘅要求啦？咁大家睇到呢個石屎斗啦，其實我哋以前咧啲石屎斗嘅開合咧就係一啲手動要擒個人上去喺度扭呢個軚盤咁樣手動開合啦。咁其實我哋都逐步全部統一晒咧，每個石屎斗都添置翻一個遙控俾佢哋啦。咁希望我哋同事開合嘅時候可以唔使每一次都擒上去啦。咁可以喺個工作台上邊透過呢個遙控去控制佢啦。咁更加安全啦，做嘢嘅時候又。咁我哋磨裝機喺運送嘅時候咧，運輸嘅時候咧，其實喺以前嘅時候咧，我哋冇呢啲凳仔嘅，冇呢啲凳仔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個面瓦咧係會容易變形啊、受損嘅運輸嘅過程。咁我哋亦都統一咗啦，設計咗啲磨裝機嘅凳仔，喺每個磨裝機都會有自己嘅凳仔，跟住喺運輸嘅時候安裝咗啦。咁而一啲工具箱啦，呢張圖大家睇到，其實每部磨裝機我哋而家都安裝咗一個咁嘅工具箱，咁就其實係俾一啲機手佢哋其實好多工具啊，佢哋唔知擺去邊，有時亂咁劈，或者會可能整唔見咗啦。咁其實佢哋都想有手尾嘅，咁我哋都幫手design 翻一個工具箱，安裝翻喺磨裝機指定嘅位置。咁一啲物料架啦，咁其實我哋都會因應地盤嘅需要啦，佢哋想要嘅尺寸啊、長闊高啊、裝啲咩啊等等咧，我哋會 tailor-make 翻一啲lifting frame 俾佢哋嘅。咁其實點解要統一呢啲 lifting frame 咧？因為大家喺張相睇到啦，如果啲架翻個倉嘅時候，我哋冇咁多位擺啦，咁一定要搭起嚟嘅。咁土地有限啦，咁一定係向高空發展嘅。咁但係要搭得起嚟咧，就一定要個 frame 係 standard， 唔可以一個闊5mm一個窄5mm咁就搭唔到咯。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製作咗一個 standard drawing 咁去一個量產呢個 lifting frame 啦。呢個係風機嘅裙腳啦，喺呢個風機底嘅位置。咁其實以前咧，我哋有用一啲黑色嘅物料啦，去初步去做嘅。咁但係發現個問題係咩咧？就黑色啦，睇唔到入邊啦，入邊可能漏緊油，唔知啦。咁二嚟同時我哋維修嘅時候，可能需要揭起佢咧，就發現有難度啦，因為好長咁樣一塊布。咁我哋後尾咧就轉咗一個透明 PVC 嘅物料啦。咁入邊漏油啊，或者已經積咗一堆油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喺出邊睇到啦。另外我哋都喺較低嘅位置咧，其實釘下啲雞眼窿，咁就可以除綁性咧，方便同事做維修嘅時候，可以掀起佢嘅。咁呢個PVC 裙腳咧，都係全部風機已經安裝咗啦。
呢個係 Caterpillar 嘅手錘啦。咁其實講緊就係喺啲裝拆焊機啊或者維修嘅時候咧，都好多情況會有打錘嘅情況發生啦。咁其實打錘係涉及到一定嘅風險啦。咁好多時候都話嘅，可以避免嘅時候就盡量唔好打錘啦。咁但係有啲情況真係要打嘅時候，咁正確嘅打錘方法咧就係平面打平面，咁就想去減低一個飛鋼機會。咁但係好難去做到，唔通即係拎個平水尺咁樣逐下咁樣度住去打添，打咩咁樣？咁我哋就幫手去諗一啲工具去幫到同時提供一個安全嘅工作環境啦。咁就揾咗呢種 Caterpillar 嘅手錘，咁其實佢就係一啲比較臨身啲嘅鋼錘啦。咁希望可以減低到一個打錘飛鋼嘅情況發生啦。咁而呢個都係統一咗啦。其實地盤同事都可能會拎過啦，寫 R form 同我哋倉度拎手錘咁樣。咁呢個磨裝機嘅 upgrade 啦，咁其實同事都可能拎過，我哋有3-4部舊款少少嘅磨裝機咧，其實個扭力咧係比較低嘅。咁啊佢哋唔當佢係3位磨裝機咁樣用啦。咁其實嚟緊我哋都希望計劃緊將呢4部磨裝機 upgrade 咗轉翻做我哋叫做 T1100款嘅3位磨裝機咁樣啦。咁會幫佢換翻一支大正常版嘅積筒啦。咁扭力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啦，24% 會多過24% 嘅扭力啦。咁重量固之然用厚嘅料啊，啲積筒大咗會重翻幾個 percent 咁樣咯。咁呢個係嚟緊會做嘅。咁講完標準化就講下呢個現代化啦。咁其實現代化係個意思就係其實我哋機械部咧就係不斷進步緊啦。其實不斷去諗一啲嘢，其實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更加有效率、更加安全嘅。咁介紹下我哋倉入邊有啲設施啦。咁呢個頭先耀總都有講過，我哋機械要用泵油啦。咁其實我哋泵油Libya 嘅機械吊機啦，同埋磨裝機咧，我哋會用一款 L37泵油，大家都可能拎過。咁點解要用 L37泵油咧？好貴嘅喎，喂！原來睇翻報價1000啲 L37泵油成25000蚊，係咪一定要用佢咧？咁睇翻 menu 原來 Libya 嘅指引用 L37泵油可以4年先更換，但係如果用其他雜廠咧就得2年嘅啫。咁咧Libya 嘅原裝泵油咧個property 會比較好啲咧。咁用翻係一啲 Libya 機，即係一啲比較貴價嘅歐洲機咧，咁嗰個零件嘅損耗咧，啲泵啊摩打咧係會降低到啦，咁從而減低到呢個 downtime 啦。咁好啦，啲 Libya 泵油咁貴，我哋又冇得用其他雜廠啦。咁我哋諗方法去點樣可以減低呢個成本支出啦。咁有一部 hydraulic oil 嘅 filtration machine 啦，一部我哋叫洗腎機咁樣啦。咁其實有啲污糟咗嘅泵油，或者入個水有雜質，我哋透過喺呢個洗腎機入邊，佢係將一啲雜質啦、污糟嘢啦，同埋多餘嘅水分，去透過一個加熱抽真空嘅原理，去去除呢啲水分，同埋將啲雜質咧fill 走咗啦。咁其實俾個概念大家，咁1000升嘅泵油，佢要洗幾耐先洗得乾淨？咁其實係48個鐘左右。咁佢就要將一缸污糟嘅泵油過濾清洗翻，去翻一個正常使用狀態。咁會問點樣先為之正常咧？其實過濾完之後咧，我哋係揾翻 Libya， 我哋係寄翻一個 sample 俾佢，佢掉翻去外國度，喺個 lab 度做一個測試啦。佢最後會俾翻 report 俾我哋，其實佢係接受到嘅，佢哋係 accept 嗰個 quality 嘅。咁另一部機械想介紹俾大家睇下咧，咁就係一個超聲波嘅清洗機啦。咁其實維修嘅時候好多工件啊，好似齒輪啊、引擎入邊啲parts 啊咁樣咧，拆出嚟嘅時候都有啲油污啊、微粒啊喺表面啊，或者有少少鏽跡。咁以往一啲舊式嘅做法，可能係我哋派一個同事專係喺度洗，咁可能成日已經出貓喺度就洗嘢嘅啫。咁但係我哋諗方法
人手有限嘅時候，會唔會有啲機械可以幫到手咧？咁嗰個同事就可以甩身去做其他較高增值嘅嘢咧。咁呢一步就係一個 tailor-made size 喺買翻嚟嘅一個超聲波清洗機啦。咁俾啲片大家睇下佢點樣用。咁呢個車頭殼啦，咁樣吊住入去啦。咁隔離呢度就係一啲清洗緊嘅時候啦，見到咁樣超聲波嘅原理震動啦，咁將佢表面一啲油污啊或者雜質咁樣就清除咗佢啦。冇錯，係啦，同一個原理嚟嘅。咁呢個係一個效果圖，好清晰，大家睇到洗之前同洗之後嘅效果啦，冇 P 圖，真實相片嚟。咁個效果都十分之明顯啦。咁其實人洗都唔係話洗唔到呢個效果嘅，不過花時間咯。呢個係一個我哋其實平時做 troubleshooting 咧，同時好多時候要用一個 try and error 嘅做法。部機發生咗問題，咁我哋唔會一落到去望到佢就知發生咩事嘅。咁好多時去試啦，會唔會係即桶漏油啊、油喉爆咗啊，或者蛙佬爛咗之類，不斷去試揾到個原因出嚟，再去維修啦。咁喺試嘅時候，咁可能會需要啲時間啦。咁我哋就諗有啲時候個車頭個機壞咗，個原因就係個車頭有問題。咁我哋就買咗呢套 software， 就 Caterpillar 嘅叫 ET software 啦。咁其實就係一個電腦仔咁樣配合電腦嘅 software 插落個車頭度睇。類似一個判證醫生咁樣啦，一插落去，如果喺車頭有問題咧，個 error code 壞咩，或者佢嘅病歷咧，就即時 show 晒出嚟。咁呢個咧可以幫到我哋 fitter 做troubleshooting 嘅時候節省到啲時間啦，更加快揾到個原因係壞咩啦。咁而且我哋平時做車頭維修嘅時候，有啲時候會換塵筆。咁塵筆就係嗰支噴油渣嘅一個工件啦。咁換塵筆嘅時候咧，咁啲廠方係好衰嘅，佢哋設計到咧佢唔想你自己換，佢想你揾翻去換，賺錢啊嘛。咁佢就要換嘅時候，你唔係就咁買工件笠落去裝翻落去，咁你要 match 翻個電腦，要入翻個 code 俾佢嘅，配對翻咁樣。咁其實如果有呢個 software 咧，我哋可以自己 fitter 做翻呢個配對嘅程序啦，咁就可以唔使下下換塵筆揾原廠，自己都可以搞到。咁呢個係燒瓦斯焊機啊。咁其實平時咁同普通燒焊有咩分別咧？有啲比較薄嘅金屬咧，譬如死氣喉咁樣咧，因為好薄啊，2-3 mm 厚咁樣。如果普通燒焊咧，會乸溶佢，根本係燒唔到。咁以前可能會有啲做法係有啲專係維修死氣喉嘅鋪頭喺街邊咁樣揾佢整啦。咁好啦，禮拜六如果人哋收早咁穿咗死氣喉咁點咧？唔通等下個禮拜一咩？咁我哋就自己添置咗呢個燒瓦斯焊機嘅設備喺倉度啦。咁可以自己做翻一啲主要係燒啲薄啲嘅金屬嘅死氣喉啊咁嘅工作啦。咁呢個咧介紹一下，咁其實我哋平時積桶維修咧就一定要涉及啲裝拆啦。咁我哋平時同事咧就自己諗咗個方法出嚟，點樣可以裝拆嘅過程做得快啲又安全啲咧？咁呢個係完全佢哋自己同事設計翻嘅 fitter 同事。咁係一個積桶嘅安裝拆積桶機啦。咁俾啲影片大家睇啦。咁其實佢都係用一啲油壓嘅原理，兩支積桶咧穿住個積桶嘅耳仔，將佢慢慢咁褪出嚟嘅。咁其實睇到就比較穩定啦，呢個拆卸嘅過程。咁同埋其實成個過程大家睇呢條片咧，其實唔需要好耐。佢安裝 set up 嘅時間係快過以前一啲舊式傳統嘅做法，就係駁一啲高壓風啦，咁樣用高壓風褪翻個積桶出嚟，咁都涉及到一啲危險性嘅。係咯，咁個過程就係咁樣啦。
呢個簡單嘅原理，咁其實成件事唔複雜嘅，但係就提供咗一個更加有效率、更加安全嘅工作環境，咁佢哋去擦積痛咯。咁我哋倉入邊其實都有啲啤喉機啊、斬喉機咁樣。咁其實我哋個目的咧就唔係話想啲油喉、啤喉嘅工作自己都做埋。咁其實係有啲時候，好似頭先咁講譬如人未收個工，揾唔到 supplier 去幫手嘅時候，咁喂搞唔掂喎，急收喎，嗰條喉冇喎。咁我哋呢個時候咧都希望自己有一個自主嘅能力去自己整翻，就唔使下下依靠晒人，有個自主權咁樣。咁呢個係一個轉通機啦，我哋叫做。咁大家喺張相睇到，其實因為而家個倉嘅 set up 未係100% 做到啦，咁其實暫時咧就未用到住嘅。咁佢有咩功能咧？咁大家睇個片咧，其實就係啲通啊、圓錘啊放喺上邊咧，佢就有幾個 roller 電摩打推住，咁個通喺度轉。咁其實有時啲通嘅燒焊啊或者圓錘嘅燒焊維修工序咧，以往就可能要擺地下咁佢作好佢，燒焊到燒好啦，燒完呢個角度揾吊機拎架嚟，喂唔該幫我扭少少，我要燒第二度。咁成件事好似繁複咗啦。咁但係有呢套機械咧，其實燒焊筒可以自己企喺度燒。要轉嘅時候自己揸住個遙控，自己一個人做咗呢件嘢。成件維修工序咁咪簡單啲。咁有啲時候耳仔啊穿邊位咧，同事都能見過，好似好傲，好似嗰個穿邊位鬆咗咁樣。咁就其實有啲耳仔位咧大咗肚，穿咗個窿。咁我哋維修嘅時候咧，就會用一個撥窿燒焊嘅做法，去將嗰個變咗形嘅窿咧，回復翻一個正常嘅圓啦。咁其實撥窿機就一個傳統嘅機械，咁我哋都用咗好多年。咁但係呢一部我哋新添置嘅叫燒焊撥窿機咧，佢有咩唔同咧？咁其實就係佢 set up 咗呢個撥窿機之後咧，你換咗個頭去，佢可以做埋呢個燒焊嘅動作。咁其實佢呢個有咩好處咧？一個 set up 做晒兩樣嘢啦。咁二嚟可能其實係傳統有啲位喺燒焊度燒唔到嗰個地方嘅喎，隻手落唔到。咁但係呢部機都可以幫手做到咯。咁三嚟佢一定係比人手燒快1倍以上咯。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個影片啦。咁佢個好處就係佢唔使一定360燒嘅，360度燒。咁如果有一個大套位，可以淨係填大套位嘅位置啦。咁同時佢都可以360度咁樣燒啦。咁填完焊啦，咁其實要車正翻個窿啦。佢最後我哋換翻頭，去做翻一個車正佢嘅程序啦。咁車正翻個窿，咁就去恢復翻佢原本個窿嘅尺寸啦，同埋一個表面光潔度啦。咁平時倉入邊咧，咁維修用到唔同嘅工具啦，有電工具啊，咁亦都有啲係氣動工具嚟嘅。咁有啲例子就風磨啊，或者打手槍等等啦。咁舊倉嘅時候，可能用緊一啲我哋舊式嘅叫做 piston 式嘅 air compressor 咧，咁大家都見過嘅。嗰啲一着機咧好嘈嘅，喺個倉度喺度着咗機叉風咧，你喺門口都聽到佢着咗。咁同事都會反映話喂好嘈喎，想戴耳塞。好厭惡啊，同埋佢成日着。咁我哋搬新倉嘅時候咧，就添置咗一個中央處理嘅高壓風系統啦。咁點解叫中央處理咧？因為其實大家喺圖片睇到咧，有間屋仔 set up 咗喺入邊，其實一 set 嘢，風機、風缸，有個 condenser， 咁其實係 all-in-one 嘅設計，放晒喺入邊。咁中央處理就我哋駁好晒喉，成個倉嘅高壓風供應其實都係喺呢度攞風。咁佢而都換咗一種新嘅 compressor， 就係 screw compressor 啦。咁其實同我哋啲 Escoco 900風機啊咁咧同一個類型。咁佢比較靜音啦，更加穩定啦。咁少啲維修等等啦。咁佢呢個靜音嘅程度係靜到咧，佢着咗你側邊行過，你都唔知佢着咗嘅，係啊。咁尿素系統啦，大家都應該聽過。咁其實就係歐盟對於呢個
引擎污染排放嘅規管咧就越嚟越嚴謹啦。咁其實啲廠方佢都喺度諗緊啲方法，點樣去減排放，點樣去幫手處理下溫室效應呢啲問題啦。咁其實尿素系統多咗個系統出嚟就多咗嘢壞啦。咁成日都話壞尿素系統Libya 機啊，要 call 人嚟整啦。咁其實壞多幾次嘅時候，我哋就同廠商溝通啦，睇下佢有啲新嘅產品，譬如呢個 SCR 嘅 Toolbox 啦。咁 SCR 就係中文叫選擇性催化還原一個系統啦。咁其實佢 Toolbox 入邊咧講多少少嗰個係 SCR 嘅原理係點咧？其實佢目的就係減低呢個氮氧化物嘅排放。咁佢用一個催化劑同呢個氮氧化物做一個化學反應催化還原咧，咁將佢分解成為氮氣同埋一個水分。咁呢個 SCR Toolbox 入邊咧，其實有啲常換嘅零件全部喺晒入邊。咁佢配合一個 software 啦，就係呢張圖睇到啦。其實一插電腦就知道，原來尿素分嘴要換，咁其實即時可以喺入邊咧割出嚟作出更換。咁個好處就係其實減低呢個對原廠商嘅依賴程度啦，我哋自己 fitter 都可以做到呢個維修啦。咁而埋可以咁快啦，可能打俾廠方佢都未必即時嚟到，但係我哋就有呢個 toolbox 可以自己有個自主性，自己去即時處理呢件事啦。咁有啲 software 方面啦，其實大家可能聽過咁SolidWorks 啦，咁係一個mechanical 方面比較用得多啲嘅，即係機械零件。咁點解要買呢個 software 咧？咁其實大家睇到 3D 圖啦。咁我哋隨住越嚟越多嘅設計，越嚟越多嘅工件零件咧，咁而家出嘅嘢越嚟越複雜咧。咁我哋畫完出嚟唔係單單咁樣一個工件，譬如一支直筒咁樣畫出嚟。咁其實都要裝落去部機度睇下有冇安裝嘅過程中有冇其他位撞咗啊？係咪裝得落啊？等等啦。咁3D drawing 都係一個大趨勢嚟㗎，咁同時都可能有畫圖嘅，都係會畫開 3D 咁樣啦。咁其次咧，咁佢其實有一個 simulation 嘅功能咧。咁我哋其實而家人而家 design 上咧，我哋要 make 一啲 assumption 啦，因為冇辦法計得十分精準嘅，一定要 make assumption。咁有啲時候個 weak point 喺邊度，我哋未必可以 identify 到。咁我哋要 make assumption，可以搞到成件料都厚咗咁樣啦。咁但係有呢個 simulation 咧，我哋就可以揾到個 weak point 喺邊度，從而做一啲局部加強嘅設計啦。咁個 result 就係一啲我哋可能會用翻一啲比較薄嘅金屬啊，咁個工件會比較輕啲咁樣咯。好，嚟到最後一個部分咁嘅 training 啦。咁其實我哋機械部定時都會提供一啲 training 俾我哋自己內部嘅同事啦，或者俾一啲地盤嘅同事嘅。咁method statement training 啦，咁其實我哋唔同機嘅裝嵌啊，或者工作台裝嵌啦，我哋都制定咗一個施工方案啦。咁每一次有一個新嘅施工方案或者一啲新機嚟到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舉辦一個 briefing 啊，或者一個飯盒會咁樣同啲工友傾一傾。其實呢部機有啲咩特別要注意㗎？喂，新機同舊機，原來包華機呢度同呢邊唔同嘅喎，要注意下。咁做一個簡單嘅介紹啦。咁其實都有啲 industrial 嘅 training 啦。咁有部分係我哋參與供應商舉辦嘅，即譬如一啲油壓供應商，佢有一個關於油壓嘅 seminar，咁我哋會安排我哋同事去出席啦。咁而我哋自己都會有啲 in-house 嘅 training 俾我哋嘅同事，譬如有啲新入職嘅同事，去介紹俾佢哋一啲基礎嘅知識啦，提升佢哋興趣啦。咁其實我哋都有啲係牌照相關嘅課程，咁譬如叉車啊、吊機啊等等嘅培養課程咧，都會建議翻同事去上啦，即係提供呢個上堂嘅機會，等佢哋去進修啦。咁頭先耀總都有講過啦，其實我哋每年都會做一啲吊機手啊、轉機手啊、磨裝機手啊、燒焊工等等嘅注意事項嘅 seminar。咁其實呢個就目的就唔係話教佢哋點樣去揸機，因為佢哋一定唔熟過我哋。咁反而係調翻轉係我哋用呢個機械部嘅身份去提醒佢哋
覺得有啲咩需要佢哋去注意啊，安全上有咩要注意，保養上有啲咩要注意啦。咁除此之外咧，都係一個經驗嘅交流。咁耀章頭先講過啦，好似轉機手咁樣去話翻一啲 feedback 俾我哋聽，原來佢嘅經驗上面嗰、個中學篇縮短10個 mm 係成件事係做嘢做快咗，減少翻手嘅機會咧。咁其實我哋都會收集翻佢哋嘅 feedback 咧，去改善啦。咁啊，仲有一個我哋對判頭啦、手物檔咧，我哋都制定咗一啲機械使用守則俾佢哋啦。咁其實話點解大家可能問點解就係判頭要特別咁樣整個守則俾佢哋咧？咁因為其實第一佢哋係 non-direct labour 啦，即係佢哋唔係見名嘅員工，咁但係佢哋直接使用我哋嘅機械，咁佢哋用起上嚟嘅時候會比較可能粗暴少少啦，冇咁錫機啦。咁我哋都制定翻一個指引俾佢哋，一啲最基本嘅機械保養點樣去最基本嘅守則，開機前睇架油水，發電機閂機要打刀掣等等最基本嘅要求，我哋都訂立翻一個守則。將來希望可能會喺一個 contract 入邊 attach 翻咁，有個硬性少少嘅要求，希望佢哋做好一個機械保養。咁啊，今日講嘅就咁多啦。好，咁啊，唔該晒。咁啊，唔該晒阿 James 同埋阿 Clement 啦，阿耀總。咁啊，講座我哋聽完啦。咁唔知大家覺得點咧？頭先有冇瞌眼瞓啊？學唔學到嘢啊？咁聽呢個講座之前咧，唔知大家對今日嘅內容咧同埋範圍有冇啲咩預計嘅期望啊？咁你聽完啦，咁同你預計嘅或者諗住聽到啲乜嘢有冇分別咧？唔知大家。咁我講先啦，我覺得就比我預計嘅豐富。我聽完之後，原來機械部咁多嘢做喎，做嗰啲嘢咁技術性嘅喎，有好多嘢好專業嘅喎，唔係咁容易做喎，想去即係第時冇得做去都唔知耀總收唔收我咁。咁咧就所以咧咁大家日常咧都同機械部都有接觸啦。咁好多時咧就我哋趕工啊，特別都要追佢哋啲機械啊、維修啊、保養啊、設計啊咁樣咁我諗。佢哋咁多嘢做，都大家多啲體諒啦，係咪呢方面啊？不過都要繼續追嘅，呢啲就冇辦法啦。咁好真係好多謝啦！咁我應該大家都學到嘢啊，我都學到好多嘢啊！咁啊，俾啲掌聲嚇兩位講者。咁啊嚟緊就時間就到你哋啦嚇，就考試啦。咁啊麻煩阿 Yoyo 嘅派卷啊嚇。咁瞌眼瞓就都難打啲㗎啦，因為我哋又冇個 PowerPoint， 其實咧就遲啲就會擺上嗰啲咧，大家都可以睇到嘅嚇。咁答問題就考試答要高分啦，同埋都要答得快啊。咁有啲同事遲到可能要扣啲分嘅喎嚇，咁希望大家下次都唔好遲到啦。咁答完咧就拎翻出嚟俾我啦嚇，咁我哋都會跟次序排翻明嘅嚇。咁答中就有獎嘅，答得高分啦當然嚇，要頭10名有獎嘅嚇，一如以往咁樣。係啦，唔係回顧嚟打低個測試都 OK 嘅。係啦，咁你係啦，咁要現場嘅衡量啦。你知條黑線我講邊度嗬？係啦。咁我黑線以下唔拉好啦。OK， 下就咁。好，唔該，拜拜。
咁各位同事做完就交俾我啦，出嚟嚇。咁另外咧，我哋有張 shirt 嘅，咁啊都攞翻啦。另外咧就各位同事，咁啊頭先我都講咗啦，我都對呢個講座講啲內容呢都超出我期望嘅，都學到好多嘢。咁都想做少少統計嘅。咁如果你譬如今日聽完，其實都係呢啲嘢啫，都一早預咗㗎啦，都係嗰啲。咁你就幫我張卷嗰度咧喺右上角另外寫個0字啦，0至10分啦。咦，原來話一啲都冇諗過係講咁多嘢嘅喎，咁你寫咗10分10字啦嚇。我想做少少統計啫嚇，咁麻煩有位同事。
各位同事啊，趁呢個時間未收得工喎，咁有冇啲嘢問啊？頭先都講漏咗啲。咁兩位大師喺度可以繼續學嘢。我想問一下，倉嗰部風機中間處理嘅風機係用油炸係用電嘅？嗰個風機係用電嘅，係。咁其實以往咧補充少少啦，以前我哋啲好傳統，可能喺五金鋪買到啲風機啦，同事講好嘈啦。其實亦都點解有中央咧？其實以往係每個熟都會擺一個喺度嘅，分開咗兩個嘅。咁而家就中央一個處理晒咯。有冇其他同事再有啲問題想問下？其實都再補充少少啦，即係我哋機械部一路都好多一路內部嘅改進啦，機械上嘅改進啦，我哋自己營運嘅模式嘅改進啦，其實都係好多同事自己諗出嚟嘅，即係每一個同事都喺佢自己嘅崗位上面咧諗有啲乜嘢可以做好啲。我哋嘅同事做啲打嘅，一路做每日做呢個工作，其實佢都有啲諗法去點樣去做好啲。點樣添置啲設備？小至一個工具箱，我哋早2個禮拜同事諗咗好耐，想買工具箱喺倉用。咁其實都係我哋嘅文職嘅同事點樣做 Excel 點樣做得好啲。咁啊原來法國同事同我講，普通 Excel 已經係唔夠用啦，冇買過高階啲嘅版本。咁其實都係我哋每一個同事一路諗出嚟好多 input 擺落嚟，令到即係我哋嘅 presentation 嘅 PowerPoint 入邊咁多內容嘅。咁都唔係我一個去諗啦，咁啊多謝翻機械部各個同事先啦。咁亦都即係我頭先我哋喺個 PowerPoint 入邊都講啦，其實即係我哋個管理入邊好多嘢唔係敵對嘅，即係例如我哋個效率與精準度與個記錄多啲，其實唔一定係要好多時間。我哋可能整個積筒架。其實積筒架再普通少少啦，即係點解會快咗咧？其實你上面見到啲積筒咧係撳住自己積筒嘅，以往我哋要燒焊嘅，燒焊完之後揾嘢風吹啊，揾嘢打出嚟嘅，其實速度快咗唔等於唔安全，快咗其實係可以更安全嘅。連我哋同事做嘢側邊嘅同事咧，都覺得係安全咗、放心咗嘅。頭先你嗰段片咧，我冇記錯應該1分鐘睇晒嘅。其實我呢條片我自己拍嘅。咁所以我好肯定咧，我除咗剪咗少少之外咧，基本上個速度咧係比條片係多少少嘅啫。我又 cut 咗個節咧，就係撈出嚟，咁我再埋碼拉個帆布帶，其實都講緊係幾分鐘嘅事嚟嘅啫。我同事都冇乜就住我去拍片嘅，咁啊叫我 OK 啦，而家拍咁啊，其實係多少少嘅啫。但係以往係長時間都好多嘅，咁所以係安全咗，但係其實個效率係會比以往更高。亦都更安全嘅，咁我哋一路都喺呢幾方面去諗啦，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啦？咁我哋鼓勵都同事即係一路傾多啲諗法，一路去改進啦。咁我諗我哋嘅改進唔係單單我哋嘅 PowerPoint 講入邊嘅內容啦，將來會有啲更多嘅改變啦。我哋一路喺度諗緊啦，基本上入邊有幾樣嘢咧，半窿機、燒焊機啦，我哋5月嗰陣時未有嘅，而家已經現實啦。SolidWorks講 future， 其實老闆都簽咗埋。咁其實我哋一路喺度諗緊一啲嘢，上次有啲 PowerPoint 入邊冇嘅內容，我哋又新加咗落去。我哋一路希望我哋將我哋部門營運得更加好啦。我入嚟做呢11年，其實我哋啲機械其實多咗好多嘅。以往我哋記得 CC 16、17啊，咁而家原來30啊，原來嚟緊31、32。我哋嘅飛單人數多咗幾多咧？其實多咗好少。我哋多咗 generator 多咗好多啦，風機去到60幾啊。我記得嗰陣時去到10幾20嘅啫，但係我哋個同事其實人數咧唔係多咗好多。咁呢個方式去營運咧，一定要添置好多機械去幫手啦。我哋一定要係更有效率咧，先可以做到。我哋倉入邊嘅同事都係啦，我哋出咁多機，其實倉個同事真係多咗幾多個啊？其實講緊嚟嚟去去都係兩隻手數晒嘅 fit 帶喺入邊。tools 我哋維修嗰 part 基本上都係咁多，唔係其實仲少咗添，啲同事 resign 咗。咁但係我哋要維持翻一個更好嘅output 出嚟去符合翻即係地盤嘅要求啦，即係攞開新地盤啦。咁其實倉我頭先我係睇唔到，因為我哋未 set up 好晒完全。咁過往可能係5、6年前啦，咁我哋再搬咗次倉啦。咁嗰陣時開始，我哋其實喺倉入邊已經
加咗好多電牌嘅。有啲戶外嘅，因為我哋今次我未 set up 到，其實 show 唔到出嚟嘅。咁我哋有啲10噸電牌、20噸電牌，啲室內嘅電牌啦，你嘅 gantry 啦，我哋而家新有個outdoor 有個10噸啦，我嚟緊嗰個係應該係20噸電牌啦。咁其實多咗呢啲工具咧，係令到點解我哋 keep 住人手少，但係可以又 keep 住一個更加高嘅 output。咁以往我哋咧，我記得我入嚟見面嗰陣時咧，我哋落咗去倉啦，咁我個幾個同事一齊企喺度望住咁樣，係講緊3、4個同事一齊。我行過去，我一齊望下先。我望下先，嗰啲望咩啊？嗰啲同事答我咩？你唔知？等緊部吊機過嚟。咁即係我即係覺得好唔好理想啦。咁呢個情況係幾頻密發生咧？一日有3、4、5、6、7次發生嘅。咁你見到嗰啲同事咧做完嗰個 step 落去整部吊機，我話望住隻勾先，佢哋喺度吊運緊，咁吊完啦，咁我先過嚟，喂，幫我反一反個路簿啦。咁去到之前個倉，其實我哋已經用電牌去反㗎啦，即係個效率係更加高啦。個同事基本上可能自己一個已經揸住個遙控，冇線嘅，咁遙控基本上你埋馬行開，咁自己已經去調開埋啦。咁我哋一路從呢個方向去發展啦，即係人手唔係話唔想增加，有時請人亦都難。即係喺我哋呢個行業，咁一啲好 skillful 一啲好熟手嘅亦都更加難。咁我哋亦都用好多呢啲設施啦，去將個效率提升啦。咁係快咗好多嘅。基本上我哋係個效率係唔單止你見到實情係感受到嗰個output係多咗好多嘅。咁我哋一路向呢個方向發展啦，希望嚟緊將來亦都有更加多嘅新嘅變化啦、新嘅設備啦、新嘅系統啦、新嘅管理模式啦。咁我哋倉個同事亦都係好和洽啦，好多諗法，我哋自己即刻企埋幾個就諗出嚟啦，就彈性啲啦。咁同事希望就開心啲之餘咧，其實係同事嘅 input 咗好多落去改變我哋自己嘅營運模式嘅。咁我哋都希望朝住呢個方向啦。我唔係太中意即係好長嘅 meeting 嘅。咁我細個讀書其實唔係讀得好好嘅，咁我睇好多書去招呼我自己，點解咧？即係要專心做嘢，咁你梗係要諗個方法去有個好嘅記憶力啦。咁原來發覺讀書其實個時間你屋企讀書讀幾耐咧，係最理想係讀45分鐘，然後唞15分鐘。咁啊，即係我招呼我自己，我要用呢個方式去令我自己又更有效率。我唔可能即係一個唔係好聰明嘅人去讀書，仲要唔好記性嘅人。咁我要諗好多呢啲方式啦。咁所以我一長時間嘅 meeting，其實我哋同事係咪效率會提升咗咧？喺我嗰度唔係覺得一定咯。係咪冇 meeting 就一定唔得咧？但又唔係咁極端喎。其實係咪真係唔使坐埋傾咧？其實又唔係嘅喎，我哋係要坐埋傾。我哋都會同事可能係即刻 call meeting，喂晏少少，喂9個字後啦，5個鐘啦，會即刻就要傾㗎啦。咁有啲方式令到我哋大家喺傾嗰陣時時間短咗，興趣大啲，咁啊集中精神嘅多啲。我哋傾部機喺會議室傾啊，好啲啊，你落去現場對住部機傾好啲啦。我哋不如圍埋企喺部機側邊傾啦。即刻睇咗啲咩漏，即刻講埋佢啦，15分鐘 KO 佢啦，冇會議室傾完傾半個鐘，再落翻去喂，下次再補啦，補完頭又唔鬼記得咗啦。我哋諗我哋嘅模式，我哋諗我哋嘅形式去繼續延續落去咯。係啦，睇下大家仲有冇同事有問題問啊？係咯，阿姚總又塞錢落我哋個袋啊！咁啊，其他同事有冇啲問題啊，或者意見啊，或者啲諗法啊？想問下咧，你倉流量咁大，咁多料出入，你哋要點樣 record？即係咪真係 record 得切咧？有時如果呢個問題可能早半年前問，其實係應該答未必得嘅。咁而家真係有多同事啦，阿永豐啦，其實我哋機械部同事嚟嘅。咁我有上去睇嘅其實。咁我答我同事先，其實我有上去睇嘅，咁我會即係我係見到係一路 update 緊嘅。我唔肯而家 update 緊係而家翻緊倉啲嘢，咁我哋可能幾個月前開始 update 啦，有啲嘢未出過倉啦，咁我哋唔會做一啲好笨蛋嘅問題，就係翻轉頭掂翻晒以前啲嘢，為咗做而做。咁其實永遠啲嘢都會出嘅，之後會翻嚟㗎嘛。咁我哋見到即係一來有個數量啦，二來我哋呢幾個月開始呢個系統之後咧，點嘅數咧？我哋見到有嘅，咁唔單止係你見到我，即係單倉入邊，我哋有路寶風車個編號，其實我哋有 record 添而家
係嘛？我記得全部都原來全部都有，係已經追得好快，即係好 update 嘅 every day 都喺度 update 緊嘅。咁我見到好多我諗住冇嘅 record 其實都有喺度嘅。咁如果余生話真係可以入嚟睇，咁我哋有個 one day tour 或者 half day tour，咁我帶大家去睇啊。咁其實好有趣嘅，因為即係除咗我睇我哋嘅管理啦、性啦，咁亦都睇下我哋維修嘅過程。其實即係可能我自己係中意我自己做呢行啦，咁我啊覺得係非常之有趣嘅事情嚟嘅。咁啊好多好細節嘅嘢，可能唔可以喺 PowerPoint 講啦，咁現場講可能會更加精彩嘅。仲冇其他想傾下偈啊？問下乜都得嘅喎。出嚟棟篤笑嘅咯喎，咁樣啊！我講個爛嘅先啦。有冇啲意見啊？啲同事啊，你哋都接觸好多㗎啦嚇。其實即係頭先阿耀總都提過啦，即係原來咧我哋佢哋嘅工作咧對我哋啲生產好有直接關係啦。咁原來安全都有關㗎，係嘛？都好緊要㗎，係嘛？幫我哋 check 下啲 wire 啊，有冇問題啊？其實機械本身即係如果有出問題壞又好，其實都會影響到安全啦。咁亦都頭先有提過啊，啲飛降啊點樣處理啊？咁都提一提啦，其實個鋼錘點解我哋呢個故事點解會出嚟咧？其實個鋼錘其實本身係我哋同事諗住自己用嘅，咁其實唔係諗住幫地盤揾嘅。咁但係我哋咧試完翻嚟個效果咧好好啊，咁咪叫埋其他部門，即係我哋自己內部啲同事試啦。哇真係 OK 喎！即係我哋真係忍唔住啦，真係忍住要爆啦。咁啊推介開會攞出嚟講，先再國內即係推去地盤度用啦。咁我哋而家係一個買喺我哋倉集喺買完就即係地盤要我哋送出去啦。嗰個手錘其實除咗即係遠啲之外咧，打到冇咁易飛鋼之外咧，其實佢哋拎都好拎嘅，即係佢哋啲飛彈都講係好拎嘅。咁我哋即係倉我哋好早已經轉晒㗎啦。咁亦都好多安全嘅問題啦，即係其實我哋去維修，我唔係即係個首要去諗法，我哋去諗維修部機其實唔係再快啲幾快，再幾快。其實第一樣嘢其實係首要就係安全啦。fit 得好多同事之後，我哋夾咗好多年啦，咁知道有啲咩位置，有啲好多critical 嘅位置啦，有啲重要位置其實好多時佢哋即刻WhatsApp 電話影過嚟，點樣判斷係咪需要咁維修啊？頭先我講個 case 就係其實我真係覺得好奇怪，點解嗰個工作台伸咗出去之後會咁樣，即係我睇過段片啦，係咁樣接咗落嚟啦。其實呢個情況我哋有啲情況會有啲相似嘅，即係我哋啲伸縮接啊。我哋伸縮接咧我哋曾經試過一啲意外咧做攣咗嘅。咁嗰陣時有啲同事嘅意見啦，又不如攣咗條伸縮接喎，50噸機吊機攣咗條接喎。佢話不如話坊間話可以自己燒喎，得唔得？我真係驚，即係我覺得問題即係唔係話驚孭鑊，或定係驚俾老細鬧。咁我諗我哋同事機械部同事好多時即係有意外發生，我哋會出去處理啦。其實我哋見到係咪真係想見到咧？即係呢個係我哋最大嘅創傷去諗，我哋點樣去維修一個制定一個方案，而唔係即係價錢或者時間唔係我哋嘅首要啦。咁點解我哋一定問翻原廠？好多時會問翻原廠啦。其實唔係好常嘅，即係可能有時啲炮機啲孖士攣咗，我哋會問翻原廠啦。有時我哋蝕咗啲位，佢拖嚟去到幾多，我哋要問翻原廠啦。因為其實佢份數先有，佢哋用咩物料去做嗰部機，其實係佢哋原廠先知。嗰份數唔喺我度嘅。咁所以有啲位置我哋一定要問翻原廠，佢俾翻個 advice 我哋，佢個 proposal 係點樣燒焊，我哋去盡量去跟翻個燒焊或者個程序啦。佢哋會 pre-heat 啦，pre 去到幾多度啦，然後用咩焊子燒啦，用咩 material 去燒啦，咁我哋會盡量去跟嘅呢樣嘢。甚至有時我哋會係再加強啲添嘅，即係比原廠個 proposal 更再燒多少少嘢落去嘅。耀總頭先都提過啦嚇，嗰個入油記錄啦嚇，你哋都幫手去即係去做個記錄統計嘅管理啦。咁其實當中佢亦都提過啦，我哋可以從嗰個數據咧睇到，譬如有啲機械佢一個鐘頭用幾多油啦，即係睇到佢個狀態啦，即係係咪
經已好舊啦，部機好內在有啲問題啊，或者會有啲嘢損蝕得好犀利，所以令到佢嘅工作嘅效率咁低啦，要用多油先至即係每個鐘用咁多油去先至可以工作到。咁另一方面亦都有時都睇到啲異樣啦，係嘛？我哋都因為其實有啲坊間有啲譬如啲油嘅供應商、油渣供應商咧，即係都即係做啲其實係違法嘅工作啦，係嘛？即係甚至即係講得直接啲偷油啦都唔定啊，或者啲記錄上有問題啦。咁呢度我哋都其實大家都要留意都要睇翻，因為最近公司都有咁嘅情況。發覺到，即係我哋懷疑都係有呢啲問題出現，即係點解會嗰部機唔應該入咁多油㗎都又會用咁多油咧個油缸都裝唔到咁多油，點解又會入得咁頻密咧？咁呢度係其實都要留意嘅。咁有啲嘢係我哋亦都可以用啲數據去睇翻聽下佢想我哋好多工作同啲數字都有關啦，其實都好有意思嘅咁呢個我哋作為工程師咧，其實應該對啲數字都應該敏感嘅。係咁我都補充下，其實我哋個 part 我哋咁冇講出嚟啦。其實我哋本身預備咗一個online 嘅叫做 Excel 表嘅情況咧，就俾各個團去入嘅。咁暫時而家仲未推行啦。我哋其實連個教材都已經做埋出嚟㗎啦，即係點樣入份數。咁我角度去睇，我梗係唔想而家咁啦。而家 mark 完數就揾一個同事去再 input 晒頭先嗰個 Excel 表出嚟，即係 double handling 再 handling，即係一個同事去做晒所有嘢，佢做一個鐘每一日。定係我哋其實揸住10張紙仔，10部機 mark 到數。棘晒入去即刻睇到咧，棘晒覺得即時可以睇到係其他同事睇到喎，即係唔係淨係嗰個同事睇到，或者佢仲要醫出嚟喎。咁我哋有個同事其實好中意整啲 online 嘢嘅，好似個 plan agenda 咁，我哋一路諗啲嘢出嚟。我希望唔想 double triple handling，其實一啲好冇天嘅工作，然後好多人去做啦。即係就算講呢個問題啦。咁第二就係點解即係講個數據嘅重要性啦。頭先我唔想講得太多嘅，因為我驚本身驚係個時間唔夠啊。咁頭先我係講一個鐘頭100% load 底下嘅每小時耗油量，75% load 底下嘅耗油量。嗱呢個情況嗰個單位係每小時計嘅。呢度有冇同事有車牌？有車牌。有冇？如果揸車咧，你哋可能會睇部車慳唔慳油啊？慳油佢哋點計咧？就係每1公里用幾多 lit 油啊嘛，係咪？或者調翻轉100 lit 油行到幾多公里啊嘛？嗱呢個情況咧，如果你停綠燈停咗架車度，你個耗油量係咪會飆升嘅？因為佢以公里計啊嘛，以每1公里計啊嘛。我冇行，但我不停燒油，我燒3個鐘頭油喺度嘆冷氣。咁你再行1公里，嗰1公里其實係唔係嗰公里嘅問題，仲有3個鐘頭你喺度嘆冷氣，你一定係即係好高個耗油量嘅。但係風機用咩啊？用 working hour 啊！如果你諗下，你用100% load，你係咪真係用到佢？即係佢個數字你做咗出嚟啦。我而家同你計秒表，俾你開1個鐘頭，3個鐘頭啦，開3個鐘頭，你係咪做到你有獎金㗎啦？咁你要點做咧？如果好似我停紅綠燈嘅情況，我着機試到車煲一煲5分鐘先啦，好唔好？咁正常嘅工作執埋啲嘢架餐啦，喂開始燒焊啊，或者開始用開始打炮啦咁樣，咁你用啦，用15分鐘，喂駁通喎，跟住燒焊，一燒焊，咁部機係咪一定會熄嘅？唔熄嘅，嗱呢個係現況啦，唔係話好唔好啊？咁部機唔熄㗎嘛，燒埋個口先再打炮啦，係咪？越長時間試到車，即係試到車即係我哋嘅怠速啦，冇用，但係一路着住部機，令到個耗油量會高定低啊？係低嘅，因為你冇撈啊嘛。但我單係1個小時計喎，你1個小時長扯住部車1800轉嘅，就可以做到好高。但係呢個情況喺地盤附近發生到啦，其實好難嘅。咁你好似奧運比賽咁啦，攞金牌3、2、1一着機嗱，計秒表啊3個鐘，一衝埋一着機，唔好理部機好唔好啦，扯大油盡，仲要逼住啲風，即係你又唔可以令佢唔出風喎，唔出風嘅話個風乾。滿咗風，其實佢會即刻試到車，又跌翻低嘅喎。咁又要俾住啲風出嚟，又唔夠，要長扯住佢一個狀態先可以做到一個100% load 嘅個情況嘅喎。其實係咪咁ideal做到咧？其實好多時其實係可能75% 都已經未到，因為你會停喺度部機喺度。所以即係個數據，當然你部機夠咗，係會耗油量多咗。耗油量多咗係幾多 percent？10% 好冇？20% 好冇？你一日應該話你1個鐘。你怠速
5分鐘、10分鐘，已經多過個車頭嘅 engine 嘅損耗個耗油量。即係如果相比底下，係咪好困難去做到100%咧？但係原來發現咧，我一部C5風機100%係100零幾 lit 油啊嘛，原來我見過咧83、84都有喎。900嗰啲可能100%，100 lit 一個鐘頭喎，我記得好似50幾定70幾咁上緊，好似50幾定70幾咁上緊咯。咁即係我哋從啲數字睇到，究竟個車頭有問題定係入油有問題嘅？個油渣缸唔通漏油喺度？即係話其實咧點都去唔到100%嗰個耗油量嘅，即係如果就算計翻啲鐘數，當佢中段唞嚇冇開大個風係嘛，所以其實呢個大家都要留意啊！即係呢個其實嗰個上限嚟嘅咧，即係變咗，譬如佢去100%，你係用500 lit 咁樣嚇，咁呢個一定係上限。如果你用一日你照計譬如10個鐘你照成，咁你其實冇可能用5000咧，即係舉例嘅咁樣。係喺非常之難做難嘅情況，即係甚至7成半啊，都唔係咁容易啊！即係不停喺度打炮，冇停啦，唔可以俾佢停，都一停就好難就鬧㗎啦。75%都唔係咁容易，因為你一來個機會有損耗啦，你個效率你一定係低過個出廠嘅指示嘅100%啦，一定頂籠嘅新機可能都係90幾嘅啫，係嘛？咁但係即係當然即係有損耗可能會有偏差啦，可能會多少少耗油量。你講同一個 power 輸出可能耗油量會多少少啦，即係個燃燒嘅效能會降低啦。但係即係嗰個情況其實唔係太左右到即係真實嘅用油數字嘅，即係因為現實嘅情況係好難做到100% full load。你唔好慢車，唔好台轉，唔可以等，唔可以食，去個廁所都唔俾啊！大佬真係鬧啊！去廁所停一停，熄機即時熄，要一着機唔好理部機生定死，即刻就扯嗰啲千百轉先做到嘅。好啦，咁啊，其他同事仲有冇咩問題啊？意見都得嘅，講下。咁咧就咁啊，好，今日 training 就嚟到呢度啦嘅時間嚇。咁啊，再一次真係好多謝兩位。咁啊，自己搞掂啦。哦。拜拜。小心唔好亂咁打交啊！你哋自己喺度講嘅。